二人仔又喺度搣我哋啲咩叫線啦。企起身做乜呢？企起身繼續掹喎，掹下掹下又坐低嘅嘞噃。啲雜誌俾佢掹到爛晒啦，成日都。哇！想成本掹出嚟添啊！佢攞啲紙嚟做乜呢？好，成本扯出嚟啦，咁滯啦。No no， 唔准擠落口嘅，唔准。爛晒啦啲雜誌 BB， 你抄邊本啊又？邊本啱你啊？邊本啱你啊？爛晒啦噃，仲想點啊？樂此不疲喎。將呢啲嘢接放埋一齊，加埋一個耳塞咧，就可以聽到電台廣播㗎啦。哇 ！Baby no no。你個嘴做乜嘢啊？冇咬到啫。揾乜嘢啊？你想？咦，去隔離啦，去你自己嗰格書架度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喎，唔係去書架添喎。咦？又想企上去呢張藤凳度啦？企上去做乜嘢呢？有咩玩呢？哦，想抄爸爸啲書？想抄爸爸啲書咯。喂，已經褪到好埋㗎咯噃，你應該攞唔到㗎咯噃，係咪啊？哎唷，去邊啊？咦，揾到個。